歡迎翻嚟午間總記嘅時間㗎。咁採訪我身邊嘅嘉賓啦，仍然都係耀財證券事務總監啊，郭思哲郭 Sir 㗎。郭 Sir 你好。你好。咁郭 Sir 啱見到啦，今日 A 股嘅表現嚟講做得麻麻地啊，三大指數嘅跌幅啦，介乎0.75%至到0.91%啊。上證綜合指數更加跌穿咗2300點嘅位置啦，半日啦跌咗17點，去到2293點啊。今日人行方面咧又進行咗個正回購啊，正回購啦大概係260億人民幣㗎。今日見到啦 A 股表現做得麻麻地啦，走勢上點睇啦？又穿了2300的位置了，是不是其實都是比較缺乏一些方向性呢？其實 A 股一路以來都是沒什麼方向的，當然知道就由2444點開始的回調是屬於一個正常的升後的調整和消化，初步去到2259點有少少斷定的形態，但直到現在這分鐘好像都還是悶悶水水這樣的。大家如果有看這個節目，記得早前我的短期的上升軌我是由這裡拉上去的，其實早前已經跌穿了，即是說技術上逐沉頂的形態已經是告一段落的，也都正式進入一個升後的消化之中。今天我將這條上升軌輕輕拉回低了，由1949點拉過去2259點的，但是很不幸即係而家呢一分鐘嘅市況嘅下跌咧，又再掂到呢條短期嘅上升軌啦。其實比較具防守性嘅支持咧，都仍然喺2259點，可能係 A 股咧喺呢個區間咧，仍然都會進一步咧整固啊消化。第一就係將呢個累積嘅升幅咧作一個技術上嘅回吐，第二就係話咧喺呢度咧再整固落嚟，揾一個真真正正嘅升後調整的低位，然後在這裡再等待機會重組的新的升落。剛才提到就中央的正回購對市場來說是會有少少壓力在這裡，但我總是覺得早前因為大家憧憬兩會領導人換屆之後很快有新的政策出來，即是股份是先行了一步升在先的，政策會不會有呢？我自己看都會有，但是問題就不是說今天坐下明天就公布那隻，適當的時間它才慢慢公布，這些作有很多很多的部署的嘛。但是股市或者股份呢就已經行先了一步，變成在無以為繼的情況之下，高台就會漸漸反覆，當這個反覆回吐的勢頭延續或者跌穿某一些重要的防守性的支持位的時間，高位買了那些就會止蝕，低價買那些老老實實還有大把錢賺，都是先走走，就令到個別的股份都會有一些比較正常的回吐的沽壓出來的。這些回吐的沽壓集合在一起就會成為大市向下找低位的一個壓力了。現在就看看短期升軌到底的防守性是怎樣，大膽一點說就算跌穿了問題不大，因為下面仲有一個技術上的低位，3月4日的2259點，不跌穿的始終問題都不是話大得咁緊要。嚴格嚟講 ，A 股咧由1949點升到上2444咧，升咗495點。其實在 A 股咁嘅弱態之下咧，我預咗佢會回調一半噶啦。如果真係回調一半咧，指數咧更加會有一度咧試一試翻2200點左緊嘅水平噶。不過當然知啦，既然要保持 7.5% 的經濟增長，內需和一個固定投資這兩個板塊應該不少得的，所以政策的扶持是很重要，我就傾向於暫時領導人換屆、兩會等等等等有很多事項都要處理，至於經濟的事項稍後應該會落幕的，只不過就是市場人士比較急，如果真的有個別的高追了的話，現在這一分鐘就要考慮自己的防守能力和防守的能耐到底足不足夠了。很多時兩者相比，防守的能耐、持貨的能耐是遠較持貨的能力為重要的，有錢揸貨那些不是個個捱得住的，很多時見個勢頭一日兩日三日不對板，咪啦都是先走了，其實這個情況是很普遍很普遍的。現在這一分鐘就先看兩個技術上的支持位先，第一就是短期的升軌，不過始終嚟講咧，這個就唔係咁可靠，比較可靠咧都係咧3月4日嘅低位2259點嘅防守性啦。
好啊，唔該郭 Sir， 見到咧，而家恆指嘅表現啦，就跌緊18點嘅，去到23072點啊。期指方面跌緊11點，低水28點。國企指數咧跌5點嘅，暫時報11430點啊。咁今日個市嚟講啦，方向唔係咁明顯。琴日啦，亦都見到啦，上市50天線不果啊。咁其實恆指嘅表現而家暫時係咪亦都係受制於條50天線啊？係啊，真係星期五日中係曾經一度升破50天線。昨天星期一到今天為止，其實連續三天在日中都輕輕突破50天線，但在那一刻來說，市場的成交金額不是那麼配合，即是說氣氛好像就不是那麼容易去跟上去，所以最終都是無功而回。現在要看的就是什麼呢？就是恆指，因為在經過上個星期五的大幅反彈之後，指數已經係成功升破了10天同20天嘅平均移動線，而家爭係50天線。如果你能夠進一步上破或者重遇翻50天線咧，形態咧都唔知有利進一步挑戰咧2月4日嘅高位。這個高位就係23944點。咁但係以 A 股而家嘅形態同埋個勢頭嚟講咧，港股似乎咧係冇乜藉口啊！嗱，好得意喎，美股啊續創歷史嘅高位。14447點，但係 A 股咧仍然反覆喺2300點。咁啊，到底港股跟 A 股定係跟美股咧？如果資金流嗰方面咧，梗係受外圍所帶動啦。其實香港冇外匯管制噶嘛，但係去到最拉尾，你都要睇睇恆指成分裏邊咧一個好大嘅板塊，全部都係中資股。咁如果 A 股持續反覆受壓嘅話咧，中資股邊處有運行啦？咁既然中資股冇運行嘅話咧，恆指又點可能作一個明顯嘅拋升啊？呢點大家要留意啦。喺技術上嚟講咧，而家暫時嚟講咧，都係受制50天線。恆指咧一定要成功突破50天線，先能夠咧進一步向上望噶。咁啊，簡單啲講，如果唔能夠上破50天線咧，最多尾咧即係話咧10天同埋20天嘅防守性咧，有機會係受到考驗噶。不過無論任何嘅升破或者跌穿，以而家你嘅成交金額嚟講咧，都只不過三個字講曬，係波幅市嘅啫。咁啊，2013年到而家為止嘅高位咧，就係2月4日嘅23944點。到而家為止嘅低位咧，就2月27日嘅22445點。即係話咧，2013年包括1月、2月、3月份到而家為止咧，1499點嘅波幅咧，就框曬成個大市。咁啊，3月份難睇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外圍不斷創新高 ，A 股又唔行，到底你港股係跟美股定係跟 A 股呢？其實直到而家呢分鐘為止咧，真係有少少咧都唔知點樣行法。不過形態上咧，多少都係受到 A 股所影響嘅。但係3月份除咗企業業績公佈期之外咧，值得留意嘅就係咧啊，2013年第一季度嘅季結，有唔少基金咧係需要喺度做一啲粉飾嘅活動嘅。咁事實上機構性投資者咧，比較係明顯嘅吸納咧，都係由去年九月六號嘅低位19776點開步嘅。喺嗰一陣入市咧，其實咧追貨追到去11月2日嘅22150點，即係話喺呢期間嚟講咧，機構性投資者平均買入價咧都要介乎21000點坐緊嘅水平。即係以而家呢個指數嚟計咧，其實帳面上嘅賺嘅錢咧真係唔係太過多。咁我自己覺得3月初場嘅市稍為少少反覆咧，係好正常，亦都可以接受。總之唔好跌到離題就得噶啦。咁啊，但去到中旬打後咧，由於企業公布業績啦、基金嘅季結啦、有啲粉飾嘅活動啦，即係話市況唔應該太過差噶。即使去唔好得都好，我相信咧大跌嘅空間亦都未必會太咁大。咁啊，大家睇到期指咧有少少低水咧，因為咧。主要藍籌股好似銀行股嗰啲咧係會除息噶嘛，呢個只係反映除息嘅因素嘅啫。事實上，以而家成交金額嚟講咧，係冇太大嘅方向嘅。不過我總係及住一條50天線，指數如果一日仍然喺50天線樓下走嘅話咧，有波幅冇升幅，有反彈冇大升嘅格局咧，我諗係暫時咁掃除唔到。咁啊，另一個睇法，如果指數成功突破50天線，會發生咩事咧？就要睇成交金額啦。如果成交金額係配合嘅話咧，大市亦都能夠咧進一步向上推嘅話咧，喺嗰一刻挑戰2月份嘅高位絕不出奇。咁啊，3月份到而家咧係一個先低後高嘅形態，
低位咧就係四號嘅22466點，高位暫時嚟講咧就今日日中嘅高位啦。其實個波幅咧係500到800點，比較接近嘅啦。咁啊，但係你話呢800點嘅升幅或者波幅，可唔可以滿足到成個月份嘅要求咧？我仲係睇未必得嘅，因為一個月簡簡單單嘅波幅咧，點樣都挨近1000點左近嘅水平，有時多啲。咁但係以而家800幾點嘅波幅咧，即係簡單啲講，只要指數唔再低過22466點，喺先低後高形態主導之下咧，如果1000點或者1200點嘅波幅嘅話咧，指數已經可以進一步向上行噶啦。不過當然知啦，暫時嘅目標咧都係幾百點，亦都唔會太過多。我咁講法，就算 A 股反彈，令到港股可以翻上50天線樓上都好咧，成個肉市頂嘅格局當然之會再重現啦。喺嗰一分鐘，目標咧都仍然擺喺2月四號嘅高位23944點左近嘅水平。如果能夠突破呢一點，成交金額又配合嘅話咧，恆指係會進一步上市或者挑戰2010年11月8日嘅高位24988點嘅。呢個亦都係牛市二期嘅浪頂。咁啊，其實喺嗰一刻到而家為止個市咧，一路都仲係走喺波幅嘅形態之中。有一點比較奇怪嘅就係錢就真係越嚟越多啦，購買力就越嚟越強啦，但係股市就唔升得喎。咁啊，歸根究底咧，好大程度上都係受 A 股所影響嘅。咁事實上 A 股呢幾年咧已經跌咗成44% 嘅啦。咁啊，1949點嘅見底嘅回升，到底能唔能夠重組一個新嘅中期升浪咧？最終又要睇下上證指數有冇辦法升破舊年全年嘅高位2478點。直到而家呢一分鐘為止咧，我自己覺得咧，港股唔係冇條件上，港股調翻轉頭係好有條件上嘅。只不過 A 股一日徘徊不前咧，港股就俾掹住就冇得喐咁解嘅啫。而家藍籌股平均市盈率咧，大概11.4倍到啦，我就當你11.5倍啦。咁啊，以大概22000或者係300點嚟計數啦嚇，中位數22300啦。咁如果你計一計，當全部藍籌公布曬業績嘅時間，唔使多啦。當你增長係大概10% 啊，或者15%，即係話而家嘅市盈率咧，將會下調到咧9.8到10倍左緊嘅水平。咁你可想而知啦，喺咁嘅水平嘅指數已經係23000點左緊水平。如果9倍幾嘅市盈率能夠上調到11倍嘅話咧，即係話指數已經有15到20% 嘅上升空間。不過呢個係中期嘅目標，唔係短期見得到嘅。好啊，唔該曬郭 Sir， 咁呢節節目時間差唔多啦，要問翻郭 Sir 啦，頭先講過股份有冇邊隻有持有咧？我持有人保嘅。好啊，唔該曬，咁同大家咧睇睇恆指咧，半日嚟講係跌29點㗎，半日報23061點，期指跌22點，低水27點，國企指數跌14點，半日報11421點，成交額方面咧有355億幾。呢節節目時間差唔多，下一節翻嚟啦就係1點鐘嘅發達廣場環節，下一節翻嚟再同大家見面啦。